正常對開嗰啲篋已經壓咗我哋活動空間咧，差唔多1/4啦。而你開一個上揭式開蓋咧，就係咁多位噶啦。你要開一個普通對開個篋，即係2個篋嘅位置，上揭式開蓋之外咧，你隨時可以變翻一個對開亦得嘅。石屎地啊，比普通篋咧真係順滑好多。呢個鎖碌功能咧真係非常緊要喎，喺側邊一撻就可以鎖住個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。之前咧同大家介紹過呢個鋼芯全能篋神，飛機店長俾2個字形容佢，感動到飛機店長咧成屋嘅篋咧都要換晒啦。嗰個鋼芯碌嗰個絲滑嘅程度咧係可以去到成萬蚊個篋咧，差唔多有7-8成嘅。我哋上次有片實測過睇過㗎啦。呢個鋼芯啤令碌咧推落咧真係明顯絲滑好多，因為我今次個篋咧都唔輕㗎啦，無論推呢個地氈地啊、機場嘅地下啊、石屎地啊，比普通篋咧真係順滑好多。我哋坐咗幾程 JR 咧，發覺呢個鎖碌功能咧真係非常緊要喎。喺側邊一撻就可以鎖住個碌啦。呢個鎖碌功能仲要咧擺喺個篋側邊咧係非常方便嘅，一撳一剔就搞掂㗎啦。今次飛機店長咧特登同太太咧嚟咗一次日本咧，測試下咧究竟呢個篋咧有咩咁感動啦。介紹個篋之前咧，我哋先入嚟睇下我哋呢間酒店房 room tour 先。正所謂咧單眼佬睇老婆啊，呢間房咧一眼就睇晒啦，就係得咁大啦。我哋活動嘅空間咧就係得呢度咁多啦。我哋特登咧帶咗一個咧正常對開嗰啲篋，咁其實咧已經壓咗我哋活動空間咧差唔多1/4啦。眼利嘅朋友仔咧頭先已經見到呢個鋼芯全能篋神咧，點解我可以咁樣擺喺度咧？因為咧佢有一個上揭式開蓋，嗰個行李架啦啱好個篋攝得入喎，而且咧佢呢度仲有啲 packing cube 咧可以隨時 access 得到啦，好過我就擺喺頭先嗰度咧壓住晒啲位。你如果住 semi double， 就算住好大，你要開一個普通對開個篋係咁樣嘅 size， 即係2個篋嘅位置，而你開一個上揭式開蓋咧就係咁多位噶啦。所以點解飛機店長重複咗無數咁多次？你下一次再買篋嘅時候，請你認真考慮佢係咪一個上揭式開蓋嘅篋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你開篋嘅時候輕鬆好多啊！平時你呢啲篋哇2隻手哇都成個撲低咁滯啊！呢個最主要嘅原因啦。佢除咗上揭式開蓋之外咧，你隨時可以變翻一個對開亦得嘅。另外仲有一樣好中意咧，就係佢無數咁多 pouch 啊 ，pack 篋 pack 到最尾嗰啲臨審嘢咧，一抌落去拉埋拉鏈咧就唔怕唔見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仲有一塊間隔咧可以咁樣嘅，去到酒店嘅時候咧掛喺佢嚟用咧，咁你攞嘢啊一目了然啦。走嘅時候咧又變翻塊間隔，一物二用。飛機店長介紹咁多產品，真係好少用到感動呢2個字嚟形容呢個篋，因為我想要嘅功能全部都有啊。相對篋中之王咧1/8嘅價錢，已經有佢7-8成嗰個順滑程度啦。仲要係1000零蚊有鋼芯啤令碌，再加埋鎖碌功能嘅咧，市場上應該已經好難揾得到啦。佢其他嘅嘢亦都一絲不苟喎，包括有一個 TSA 鎖啦，個鎖咧鎖晒2條拉鏈噶啦，鎖碌功能、軟膠手抽、放大拉鏈、血拼到最後一刻仲有位啊，頂底都有手抽位，打橫攞都搞掂。仲有一個貼心掛位 ，PC 物料。加強8隻角，哇！全部都齊晒，係咪可以用感動呢2個字嚟形容咧？所以我屋企咧有啲篋未到期咧，下次姐姐翻菲律賓嘅時候咧，送埋俾你啦。經過埋今次實測之後咧，哇！帶佢嚟日本啊，可以應付自如啊！希望大家用咗呢個鋼芯全能篋神咧，就可以好似飛機店長咁，無論搭 JR 又好，或者住 semi double 都好，暢通無阻，一帆風順啦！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啲推介啦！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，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群入面有神最新優惠同埋最新推介，多謝大家。拜拜。